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翻嚟超專潛水日記。咁咧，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個主題係快樂老實人。喂，聽個名好似唔係好關潛水事，其實真係唔係好關潛水事嘅。嗰個點解我今日突然間想講快樂老實人咧？其實係因為咧，就發覺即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想學潛水啦，或者係我哋去做好多活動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驚咗先。咁其實驚係人之常情嚟嘅，咁我哋咪接受咯。咁同埋係驚，我哋有時可能就諗辦法去挑戰佢，去叫做 step on it，咁就可以即係衝破佢啦。咁其實喺潛水裏面咧，我哋都知道啦，潛水作為一個高風險嘅活動咧，的確係有佢嘅危險性嘅。好多時候咧，譬如我講緊一啲想學潛水嘅朋友啦，咁可能會話：喂，我好驚喎，我唔識游水喎，落水會唔會好恐怖㗎？會唔會有危險㗎？會唔會死㗎？會唔會飲水㗎？講一大堆好多嘅原因，都係一個驚字。其實係因為大家都未知，未知呢樣嘢就係我哋好多時候會驚嘅原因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哋何不踏出第一步去了解下先？咁點樣可以了解到呢？有可能係睇我哋超點潛水日記啦。咁亦都有機會可能係去睇其他 YouTube 片啦，去睇一啲網上嘅文章啦，甚至乎可能係參加體驗潛水啊，或者係真係去學一個 O 仔。咁其實都得嘅，因為即使話你未試過，咁但係其實上 O 仔堂你可以當一個體驗嚟嘅。咁的確有朋友仔可能因為真係落到水真係驚，可能真係連 O 仔最後都過唔到，上唔晒。咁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咪試咗先咯。咁嚟緊其實喺今個夏天啦，其實一個好好嘅機會啦，大家可以去學潛水，去試一試究竟大家係咪真係有啲嘢可以去衝破佢啦，定話純粹真係靠個驚字咧？咁希望大家對自己老實，對其他人都老實，咁就做個快樂嘅老實人。咁今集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咁就繼續收睇超點潛水日記。咁就 YouTube、Facebook、IG 會繼續出片，歡迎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、follow。拜拜。